好，丙審段 C 讀完咗，Benz 形意走，原地轉身，慢慢轉去啦。你好啊，頭先件事我睇到晒，真係唔好意思。誒，我哋自己煲嘅涼茶，幾好味㗎，試下。多謝。丙嬸個女咧，早幾個月交通意外走咗，所以頭先希望你唔好投訴佢啊。有人投訴過佢？係啊，早啲時候咧，有位女士都好似你咁坐咗喺呢度，望住個大門口好耐。阿丙嬸出嚟想拉佢入去，結果俾人投訴。好彩冇報警咋。我唔會投訴。咁就好啦，多謝晒。啊，係喎，今日咧，我哋入邊有個展覽會，係我哋啲仔女搞㗎，好好睇㗎，入嚟睇下，入嚟睇下。多謝。不過我都唔熟呢個地方。你唔係唔熟呢個地方，你係唔好記性啫。仲記得嗰年係我第一日返工，一個人戇居居咁坐咗喺度，跟住啲同事就出咗去食飯，剩低我自己一個，做唔晒啲嘢，我就出工花園個長凳嗰度坐低，坐下坐下，就見到一個女仔戇居居咁企咗喺度，喐都唔喐。我好好奇，就行咗出去，行到佢身邊，先至發現佢原來流緊眼淚，手上面仲抱住咗個 BB。我唔知點算，我就問佢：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佢唔答我，淨係將個 BB 同埋個袋遞咗俾我，我好自然咁接住咗，跟住個女仔轉身就走啦。我大聲咁叫住佢：你叫咩名啊？對唔住啊。對唔住啊。嗰一年係2001年嘅秋天。2001年，我好似去咗旅行。我中意秋天去旅行。嗰個女仔着住一件粉紅色嘅外套。係咩？個 BB 都係俾一條粉紅色嘅毛氈包住。摸佢隻手嘅時候有啲凍。佢身體好。
好嗎？我打開個袋，有一陣好濃嘅花香味，係白蘭花。袋入邊仲有封信，寫住 BB 好容易喊，夜晚亦都瞓得唔好。放袋花喺佢隔離，佢會瞓得好啲。佢瞓得好唔好啊？個袋裏邊仲有一張出世嘅證明文件。媽媽嗰欄寫住葉思蕾。葉小姐，你好嗎？哦，好。你呢？我都好好，多謝。咁佢呢？好嘛？唔好意思，不斷透露。让你像我的心悬挂在半空，不愿一个人在风中在雨中走在那街好香。OK，好。